中山食期真正嘅頂流小區就非我哋呢個金鷹半山花園咯，坐落喺我哋嘅孫文路同埋興中道嘅一個交匯處，坐落於我哋主城區黃金中軸道上面嘅，再擁有58萬嘅商業綜合體育地段，交通配套嘅話係一應俱全嘅，十分便利。自住同埋通行嘅話，生活都係十分省心啦。首先同大家講最關心嘅就係你哋嘅交通問題啦。咁我哋一出門口就喺呢一邊就會有我哋嘅公交巴士站，有10幾條線嘅，去往全中山城區或者係鎮區嘅路線都係有嘅。咁而家嘅話，同大家講下我哋嘅生活配套啦。咁隔離嘅話就係我哋嘅人民醫院啦，大概有4個公交車站就可以到噶啦，即係中山嘅三甲醫院嚟嘅。咁如果老人家睇病啊，各方面嘅話就可以去到呢邊嘅話，非常之近啦。咁我哋樓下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食期萬象匯啦。喺呢邊嘅話，衣食住行啊，基本上落樓就可以享受到噶啦。盒馬生鮮啦，同埋永旺超市啦，都係喺我哋呢一邊嘅萬象匯度嘅。咁你如果係平時想食啲中山嘅特色啊，咁喺呢一個商場實面嘅話，都可以享受到美食嘅。咁而家嘅話，跟住我哋鏡頭去小區睇睇。咁我而家嘅話係嚟到咗小區嗰一個正南門嚟嘅。小區嘅話係封閉式管理，由10棟嘅住宅組合而成，依山而建嘅。咁而家我哋入去小區感受一下小區嘅情況。咁而家嘅話，跟住呢個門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小區啦。咁小區呢邊嘅話，一入嚟就可以見到我哋小區嘅泳池啦。咁啲樹嘅話都係種得比較茂盛嘅，可以從我哋嘅鏡頭睇到呢一邊嘅話，房係依山而建嘅，寓意住步步高升嘅。咁而家跟住我哋嘅鏡頭感受一下小區嘅情況啦。咁小區呢邊嘅話，綠化率都係非常之高嘅。呢邊啲樹啊，各方面嘅話都係種得比較好嘅，管理啊，各方面都係封閉式管理啦，都係會比較有秩序啊，各方面嘅。而家嘅話，從我哋嘅鏡頭睇到啊，呢啲樹啊，同埋我哋啲草啊，都係有修剪過嘅，覺得喺市區入面有一個咁樣嘅一個小區嘅話係非常之靚嘅。咁而家嘅話，跟住我嘅鏡頭去我哋嘅樣板間感受一下。而家賣緊嘅戶型有125方同埋488方，而家都係屬於清尾貨階段。而家跟住我嘅鏡頭去感受一下。咁而家嘅話，我係上到嚟488方呢個複式單位嘅。咁呢個露台嘅話都係非常之大㗎。咁呢個單位嘅話，佢做得入嚟嘅話就係南北通透嗰一種感覺啊！睇出去嘅話，睇小區園林同埋我哋後面嘅園林嘅，一啲都唔嘈啊，非常之安靜嘅，喺我哋小區嘅正中心樓王單位嘅。咁而家嘅話，跟住個鏡頭大概參觀下呢一個488嘅一個戶型啊。咁嗱，呢邊入嚟嘅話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啦，咁呢個嘅話就可以作為一個茶室啊，樓層都比較高嘅。而家呢邊嘅話係複式嘅情況，如果有想要詳細嘅一個圖紙啊同埋視頻嘅話，你都可以留言俾我，我都會發俾你嘅。今日呢邊嘅話，因為複式單位同埋佢嘅毛坯嘅，咁呢邊嘅話跟住我哋嘅鏡頭大概參觀一下，可能會唔係好細節，但係你如果想要細節嘅，你呢邊留言俾我，我會將詳細嘅資料發俾你嘅，就可以作為一個廚房咁嚟睇啊。OK， 非常之大啊！沿住我哋嘅鏡頭可以上去，就係我哋上面嗰一層嘅。咁呢層嘅話，佢都基本上可以做到3個房間哦。嗱，呢邊有個客圍啦。呢個客圍都幾大嘅，咁上面嘅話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可以做3個房間嘅。咁但係呢邊出去嘅話，仲會有一個露台㗎，所以嘅話比較有特色嘅。咁呢啲嘅話就裝修咗之後嘅話，佢就可以自己作為一個露台啊，放啲嘢啊出嚟吹吹風啊，擺啲植物都可以嘅。咁呢度嘅話，1樓嘅主人房咯。如果屋企人多嘅話，咁可以揀呢一種488喺市中心嘅話，都係比較少嘅一個產品啦。咁佢而家嘅話就喺1樓嚟上到2樓啊。咁呢個複式單位嘅話，咁佢呢邊同樓下嘅話又有啲咩唔同呢？嗱，
咁而家呢個中空大廳望出去嘅話，咁呢度係冇做板塊。如果你想做嘅話，都可以咁樣做成一個平層單位，唔做個中空廳都 OK 嘅。咁啊入嚟呢度嘅話，會有一個房間嘅。咁呢個房間都係非常之大㗎。咁右手邊嘅話，如果係2樓唔做廚房嘅話，咁啊呢邊做個套間都 OK 嘅。咁啊非常之大啦，轉圈同大家感受一下。咁啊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啦。可以睇得出嘅話，呢一個房間嘅改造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呢個嘅話就係我哋嘅電梯口咯，通往我哋下面1樓嘅。咁啊呢邊仲有2個房間嘅喎。咁啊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客位嘅。呢個房間就細少少啊，但係佢都會有一個特點之處，就係呢邊會有一個露台嘅。嗱，呢個露台嘅話就望出去嘅話，睇我哋呢個電子科技大學嘅，咁啊景觀係非常之好嘅。咁晚黑喺呢度抽下煙啊，睇出去嘅話視野效果係非常之好嘅，非常之通風啦。而家跟住我鏡頭再睇下我哋另外嗰啲房間。咁呢個房間可以作為一個套間嘅，呢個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或者係書房咁啊，連接我哋陽台。咁嚟到做主人房啦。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咁啊呢邊睇出去朝南嘅一個弧形啦。我哋2層都參觀完之後，感覺呢一個弧形嘅話，可以2家人一齊住嘅，咁互不打擾都 OK， 因為佢有電梯嘅。咁呢一個弧形嘅話，而家得4套樓喺度賣緊嘅啫。咁總價係699萬。如果係覺得價格會比較高，我哋都仲有細則嘅125方。而家事不宜遲，跟住我個鏡頭去睇下。咁我而家嘅話係嚟到咗125方嘅一個樣板間。咁呢邊嘅話，而家樓層125就揀嘅唔多㗎啦。咁啊，剩低嗰啲都係低樓層同埋頂樓咁嘅。咁如果係想要呢一種200零萬帶埋裝修，唔想太麻煩又要自己裝修嘅話，咁呢一個弧形嘅話，佢都係帶裝修嘅。咁而家跟住我嘅鏡頭參觀下而家樣板間呢個示範單位一個裝修嘅情況啦。咁入嚟嘅話，從呢個門入嚟之後嘅話，就喺呢一邊右手邊就做我哋嘅鞋櫃啦。冰箱度位就放喺呢一度嘅。咁呢個弧形嘅話125方，佢呢邊就做咗3房，2個衞生間。呢邊嘅話，第一個衞生間嘅話乾濕分離嘅。咁啊，相對嚟講個採光面都非常之 OK 嘅。咁嗱呢度嘅話，佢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嘅形式嘅，2個房間係並排起埋一齊，但係佢有一個阻擋嘅一個門嘅。咁啊，兩邊啲窗嘅話都係明窗嚟嘅，一啲都唔會話冇採光啦。咁啊嚟到咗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嘅話，佢係帶埋套間嘅。咁啊呢邊我哋嘅交付標準啦，連櫃都裝埋俾你㗎啦。咁啊，啲床嘅話，8嘅床嘅，咁啊睇出去嘅話，都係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景觀嘅。我哋而家喺個樓層係喺4樓嘅，完全係唔會話有咩遮擋啊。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金鷹半山花園呢個樓盤嘅朋友嘅話，都可以留言俾 Polly 我嘅。